好，跟住做第20題。好啦，佢就話有個 trapezium 啦 ，PQ 同埋 SR 係一樣長嘅。sorry 唔係一樣長 ，PQ 同 SR 係 parallel 嘅。好 ，PQ 同 SR 係一樣係 parallel。好啦 ，PSR 係120度。咦，咁即係話 PSR 係120度。咁 PS 係41，RS 係53，然後 QRS 又係大啲嘅喎 所以 QRS 係150度。咁然之後要我哋揾 PQ 嘅長度。好啦，咁我哋畫翻條垂直線喺呢度啦，畫翻條垂直線喺呢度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可以用晒 cotangent tangent 去揾翻晒所有嘅邊啦，呢條邊啦，呢條邊啦，咁呢度對翻住呢條邊，有呢條邊啦，我哋可以揾埋呢條邊。咁呢度對面係一樣長53啦，咁我哋可以計到啦。好，咁我哋俾翻啲名佢去幫手啦。好，咁咧呢個叫 X， 呢個叫 Y， 呢個叫2Z，咁呢個都係 Y。好啦。X over 41會等於幾多度啊？因為呢隻係直角，我會拉呢隻係直角嚟，所以呢度30度嚟嘅。所以 X over 41咧就係 sin 30度，所以 X 就係41個 sin 30度。好啦，到 Y 咯喎 ，Y over 41咧就會係 cos 30度，所以 Y 咧就會係41 cos 30度。拉咗過嚟咯喎，呢度。咁2Z over Y 咧就會係 tangent， 咁呢度又係90度啦，咁所以呢邊係60，tangent 60度，咁所以2Z咧就會等於翻41個 cos 30度再乘 tangent 60度，咁然之後咧呢個加呢個再加埋個53，咁就係個答案啦。咁啊撳機咯喎，41 sin 30。加53，記得刪咗括號先加53喎，再加41 cos 30度刪括號 tangent 60度 execute，咁咧就會計到135啦，所以答案就係 D 啦。